Hello，大家好！你係樂悠悠喺邊度？今日樂悠悠帶你哋去睇花墟睇花。呢度好多花束。呢度咧就係太子地鐵站嘅花墟賣花嘅地方。呢間花店咧專係賣啲花束嘅。仲有散裝嘅花束賣啦，買完之後可以自己返去搵個花樽插嘅，呢啲小花頭，哇！OK， 咁啦，咁我叫師傅就話先整呢個哇，香檳金色嘅玫瑰呢種顏色都好少見喎。除咗花之外咧，佢仲有啲其他關於養花培植嘅材料嘅呢邊轉過嚟啊！呢間店咧就賣盆栽多嘅喎哇！哇！你啲屋企要有個大花園或者後面有地方種先種到嘅呢盆栽仲有花嘅營養劑好犀利呢邊咧就係主打啲小盆栽嘅呢啲叫做紅掌水種嘅呢間係賣花盆泥巴營養劑泥土嘅多嘅喎。好。呢邊賣啲盆栽、加羅花呢啲就係繡球花。呢個杜鵑花啦，嚟呢個小盆栽，好呢間店好犀利喎，裏邊仲有好多花束小盆栽蘭花。
靚嘅蘭花。哇！呢啲啊鐵樹。好，我哋出翻嚟呢邊先啦。呢邊嘅店咧就集中買啲花束啊、盆栽啊、大盆栽、小盆栽嘅嚇。咁樣至於呢邊咧，我哋過嚟睇下有咩先啊。呢邊如果以我所知咧，就係中意比較想買啲花嘅裝飾品啊咁樣嚇。同埋一支支嘅現成嘅花嘅，可以俾自己自由咁配搭去買嘅。好，哇，係啊，呢間㗎好多花嘅配件嘅，佢有成2、3樓咁高，哇！你啦，上高仲有電梯嘅添，好大嘅。不過今日咧行下地面先係嚇，係哇啊！呢個民族係咪咧？唔係喎，唔係民族嚟嘅啫。哇！真係眼花繚亂啊！你睇裏邊，真係成個花園咁樣。哇！1棵10蚊，好。哇！呢個繽紛，好，我哋過返嚟呢邊睇，呢度買現成嘅花店嚟嘅。哇！呢間，所以呢度唔同嘅店咧，佢係主打有唔同嘅產品嘅。呢度主要賣花束、小盆栽，哇！有嚟紅掌，啊！裏邊仲有啲盆景嘅飾物啊，不過唔好入去影人啦，唔知人哋喜唔喜歡。仲有啲種子嘅喎嚇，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買啲種子翻去自己培養培植。哇！哦，呢個山地玫瑰，好似成個椰菜 Q 版椰菜頭咁樣添。哇！呢度又係賣花束。
呢隻韓國紫蘇喎嚇，唔知咪食得嗰隻啦，薄荷葉。呢個繡球花就係呢幾得意，成個乒乓波咁樣啊！我照翻嗰個唔係嘅呢個店咧就係買啲一束束咁樣，翻去自己可以自由配搭買啊，買個花樽插咗去嘅係。又係蘭花啊！哇！又嚟呢個大花園，哇！呢啲我都未見過。呢啲啊，杜鵑啦嚇，杜鵑花。我加你50%。波斯菊。哇！呢沙漠玫瑰，哇！真係睇下先，欣賞下先。哇！大家知唔知呢啲咩花咧？好啦，我哋一路往前行先嚇，兜個圈。敏感度。呢個紅掌。睇住啊！我嘅車等你。哇！你覺得阿朗好似食阿芬冇嘢？哇！你做嘢，哇！呢度貴。哇！呢度咧又嚟到呢個連續幾個店咧，都係主要賣花束嘅喎嚇，現成花束。其實你放計完之後仲貴，你見唔見到啊？好啊，我哋轉過嚟呢邊。啊，呢度又轉翻去買啲花枝。哇，好靚嘅蘭花。哦，大家睇到呢度有冇啲眼花繚亂嘅？花多眼亂啊，真係叫做係咪啊？
買隻。早點跟他說。OK， 好啦，咁啊成個花墟差唔多都大致上主要嘅花店咧都俾我兜咗一個圈㗎啦，啊！啲小盆栽啊，適合屋企啊，即係窗台啊嚇。嗱呢好多時咧想買嘅時候咧，就唔知去邊度買啲花啊，同埋如果唔識買嘅話咧，都會幾貴嘅，所以建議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走過嚟逛逛啊，自己配搭翻自己中意嘅花啊。呢幾間店咧嚇個運作形式又唔同啊！呢就百合啦嚇，呢就皇宮啊。哦，啲玫瑰咁得意嘅喎，有白色花瓣，跟住紫色裙邊嘅喎，真係欣賞下先。有啲白色花瓣係藍色裙邊嘅喎。通常玫瑰一般都係紅色啊、嚇黃色啊、白色嘅啫嚇。咁呢度有啲唔同嘅品種啊。百合啦、皇菊啦，哇！辣椒都有添，哇！又有一個大花園。哦。又係玫瑰。通常玫瑰咧，點解佢揾個塑膠嘅網仔網住佢咧？因為如果就係保持佢，等佢唔好開得咁快，等你落到買家嘅手嘅時候咧，先至搣開呢個咁嘅膠嘅保護網咧，咁樣然後再索翻水咧，嗰啲玫瑰咧就會開。天氣暖啊、濕度夠啊、嚇風和日麗咧，佢會開得好燦爛㗎啦。哇！睇你幾靚〜啊，玫瑰真係玫瑰啊，有佢嘅地位嘅。哇，勁啊！真花嗰啲。係啊，真花嘅真花瓣。呢個小盆栽啦嚇，哇掛咁快，我哋出翻嚟兜個圈啦。呢間咧就主要賣盆景嘅喎嚇。OK， 好啦，我哋又到翻呢間繽紛啦。好多謝大家收看啊！有興趣嘅朋友自己好容易嘅啫，就係太子站落B 出口
去咁啊，沿途咧一定揾到噶啦。係洗衣街花墟，好，拜拜。